喺後疫情時代，全球越嚟越多嘅自由工作者，佢哋表示喺買機嘅時候都會考慮到部機嘅便攜性同埋一啲 AI 工具上面嘅整合啊。咁今日就同大家帶嚟身旁呢一隻全新機款 HP OmniBook X Flip 14。佢唔單止一部普通嘅 laptop 咁簡單，仲要係整合咗 AI 生態、硬件革新同埋 2-in-1 laptop 嘅 Copilot+ PC 啊。HP OmniBook X Flip 14嘅設計風格時尚，配色方面採用 Metal Silver， 而外殼採用鋁合金材質打造，加強機身嘅耐用性。而且機身纖薄，方便攜帶。部分嘅組件更加係採用咗回收再生金屬、海洋同埋消費後回收塑料製造，致力實踐環保嘅理念。講到 2-in-1 嘅 laptop 設計，當然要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佢360度嘅可轉換式設計啦。首先係筆記簿型模式，可靠嘅 laptop 夥伴可以幫大家喺工作上面過5關斬6將。帳篷模式，就算張台好細都好，亦都可以方便大家睇戲嘅時候更加舒適。直立模式，輕量娛樂再配合住佢嘅輕觸式螢幕，就可以帶嚟超凡嘅體驗啦。平板模式，配合住觸控筆就可以成為大家 jot notes 或者做 design 嘅好幫手。配置方面 ，HP OmniBook X Flip 14就採用咗效能強大嘅 AMD Ryzen AI5 3406核心嘅處理器。唔好以為處理器核心數量少咗就代表住電腦效能比上一代差，因為今代 AMD 處理器其中一大特色就係佢用緊嘅 AI 專用引擎 NPU 運算高達50 TOPS 啊！再利用到 AI 嘅技術，令到部電腦嘅效能、耗電量亦都做得更加之好。再加上16GB LPDDR5X 嘅 RAM 同埋1TB PCIe Gen 4 NVMe M.2 SSD， 當處理同埋圖像處理嘅效能方面就更加強大。頭先啱啱同大家講到嘅50 NPU TOPS， 可能有唔少嘅用家都唔知道究竟佢有啲乜嘢嘅用途。以下就等我同大家講一講50 TOPS 嘅算力究竟有啲乜嘢嘅好處啦。首先，佢嘅 NPU 運算超過40 TOPS， 所以佢亦都屬於 HP Next Gen AI PC， 亦都合資格成為 Microsoft Copilot+ PC， 擁有住非一般嘅 AI 體驗㗎。不得不提啦，當然就係佢 build in 咗喺我哋機款入邊嘅 HP AI Companion 人工智能助理。佢係一個問答類型嘅機械人，支援 HP Next Gen AI PC 嘅機款。刮料、翻譯、運算、總結等等嘅功能佢都可以做得到，仲要支援多國嘅語言，免費使用啊！可以話係上班一族嘅好幫手。當中 Analyze 嘅 function 就可以俾用家喺本地上載檔案去建立文案，支援 Word、PDF、Text 嘅 file， 可以直接分析當中嘅文件，而且檔案係唔會上載去到雲端嘅伺服器做 training 㗎，安全可靠，咁就唔使擔心公司嘅機密文件會有外泄嘅問題發生啦。另外 Microsoft 嘅 Copilot 入邊嘅 Co-Creator 亦都係一個插畫嘅好助手嚟嘅。而家 Copilot+ PC 都可以免費用到 Co-Creator， 再配合住跟機俾大家嘅觸控筆，簡單勾勒出一啲嘅線條嘅時候，佢就可以幫大家精修出一個真實度極高嘅圖片啦。加上 AI PC 嘅大方向嚟緊，亦都想喺部機入邊本地運行 LLM 啊。經過我自己嘅真實測試啦 ，HP OmniBook X Flip 14亦都支援大部分嘅8 billion parameters 嘅 LLM， 等大家可以喺唔同嘅層面上面幫到你哋手，提升大家嘅生產力㗎。除咗軟件上面嘅助力之外，呢一部 laptop 亦都創咗500萬 IR 攝像鏡頭，都有 AI 嘅 features。首先係 Poly Camera Pro Auto Framing 嘅技術就可以自動追蹤用家嘅樣貌，仲可以一鍵做背景嘅模糊，或者係加入唔同嘅背景資料。開會、直播都能夠保持最佳嘅體驗啦。唔單止係用喺開會又或者係直播上面嘅，Walk Away Lock 同埋 Wake On Approach 都係利用到鏡頭去偵測用家嘅使用情況。離開嘅時候就會 lock screen， 而翻嚟嘅時候亦都會馬上啟用翻個熒幕，打造個更加安全嘅使用體驗。熒幕方面 ，HP OmniBook X Flip 14又採用咗14寸 3K OLED 嘅觸控式熒幕。16寸3邊超窄邊框嘅設計，可以提升翻熒幕嘅可視範圍。熒幕解像度高達2880×1800，光亮度亦都高達 HDR 500 nits。熒幕色域高達100% DCI-P3， 亦都支援 DTS:X Ultra 極致多維度模擬音效。透過 Poly Studio Audio Tuning 打開，為影音娛樂帶嚟極致嘅體驗。而且攞嚟做輕量嘅娛樂體驗亦都可以，因為佢嘅熒幕亦都創咗 VRR 可變刷新率嘅熒幕。支援48Hz 至120Hz， 遊戲娛樂嘅時候就可以提供一個更加流暢嘅影像啦。
另外，熒幕嘅表面亦都採用咗 Corning Gorilla Glass 3嘅強化玻璃，耐用性極強，亦都通過德國羅恩同埋 iSafe 低藍光嘅認證，就算長時間對住個熒幕都好，眼睛亦都唔會話咁容易攰啦。跟機亦都附送 HP MPP 2.0 充電式嘅觸控筆，有2B 同埋2H 嘅筆頭俾大家去換。佢哋當中最大嘅分別就係佢哋嘅材質硬度同埋手感，模擬翻傳統鉛筆嘅特性，提供唔同嘅書寫同埋繪圖體驗。有4096嘅按壓設計，大力嘅時候畫出嚟嘅線條相對會比較粗身，相反細力嘅時候佢亦都會比較幼身，適合一班嘅 designer 去用㗎。用完之後仲可以利用到佢嘅磁吸設計，吸附喺 laptop 嘅身上，咁就唔使驚整唔見支筆啦。HP OmniBook X Flip 14新一代 AI PC 結合住強大嘅 AI 運算、便攜式嘅設計於一身，加上 LLM 嘅興起，50 TOPS NPU 嘅出現可以話係一大嘅突破。而且呢隻機款仲有 Intel Core Ultra 處理器嘅型號俾大家去揀㗎，仲未入手嘅你哋不妨可以考慮一下㗎。